當有個男朋友要求個女朋友出街嘅時候，唔好成日着得咁少布，唔好成日喺個 IG 度 po 性感照，引埋班麻甩佬喺度撩你。咁有啲女仔呢，就會同翻個男仔講：你唔好咁敏感啦，街上面個個都咁着噶啦，好平常嘅啫。外國個個都係咁樣噶啦。又或者啊，有啲情況呢，就係個女仔呢，就要求佢個男朋友唔好同佢某一個女性嘅朋友呢係行得太埋啦，因為呢個女朋友知道呢嗰個女仔呢根本就係一個綠茶婊嚟嘅。咁然之後個男朋友呢，可能就會咁樣應翻佢個女朋友。常見嘅話語呢，就係我同佢冇可能噶，你唔好咁敏感啦，佢係我契妹嚟噶咋，我哋冇嘢噶，我當佢就好似親人咁樣噶咋。咁呢，其實如果身處喺以上嘅例子，你稍為後生啲，冇乜社會閱歷，人生經驗唔係太夠啦，可能呢，你都會懷疑自己係咪有問題嗰個。咁但係其實呢，好多時呢，當你向你嘅伴侶或者你嘅親人，只不過係提出一啲合理嘅要求嘅時候呢，有啲人啊係會對你呢係做一樣嘢叫做煤氣燈操縱嘅。煤氣燈操縱嘅英文呢就係 gaslighting 啊，即係呢類似 PUA， 透過引起你嘅內疚感、罪疚感，去混淆視聽，令到你懷疑自己而服從佢哋某一啲嘅行為咯。但係你可能其實係唔舒服嘅，你都會合理化自己，可能係我真係有問題，可能呢真係我太敏感，跟住呢就搞到自己好辛苦咯。其實呢啲情況呢，可以話好常見嘅，而且呢往往呢係發生喺一啲熟人啊或者親人嘅關係入面嘅。所謂呢唔熟唔食啊，對於一段你咁信任嘅關係呢，而你覺得個心裏邊有啲唔舒服，你就好容易呢會合理化對方呢啲所謂嘅要求。譬如我有聽過一啲例子呢，有個女仔分享翻啊，就係呢佢男朋友呢係從來呢出街呢係唔會拖佢隻手嘅，個男仔呢就會話佢唔慣咁樣做啦，但係其實之後呢再慢慢發現呢，原來嗰個男人呢背後係有頭家嘅，佢唔拖個女仔隻手嘅原因就係因為怕熟人撞到咯。又或者有啲情況呢，就係男又好女又好呢都出現過，就係從來呢係唔會公開佢哋嘅關係嘅，即係唔會將你呢介紹俾佢啲朋友啊或者親人識咯。又有一個好典型嘅例子呢，就係有一啲麻甩佬呢好中意同女仔影相嘅時候呢挨身挨細嘅，唔知點解呢硬係隻手呢就係要掂住你條腰咁樣嘅，跟住呢你想同佢保持翻一啲距離啦，佢就會同你講啊，係我份人熱情啲咋，我喺外國翻嚟噶，外國好多人都係咁噶啦。即係好多嘢呢好緊要嘅一樣嘢就係你唔好理出面究竟啲人係點，你要理嘅就係你究竟舒唔舒服啊。如果你覺得唔舒服嘅話，你係絕對可以唔使俾佢掂嘅，但係咧就唔好俾啲屎忽鬼咧喺度講多兩句咧就覺得自己有問題，喺度懷疑自己係咪太多心啊咁樣。又或者啲父母咧最經典嘅例子咧就係好中意講我為你好嘅咋，為你好呢三個字咧根本就難聽過粗口。為你好咧好似咧係一個免死金牌咁樣噶，無論我對你做啲咩，或者我叫你做啲咩，或者唔好做啲咩，我都喺呢個情況係絕對屈機嘅，因為我已經係站喺一個道德嘅高地上面咯。呢招咧係一招超必嚟嘅，一句為你好咧，你係冇嘢好講噶啦。同埋咧，成日好中意搭埋嗰啲咩要孝順啊，一定要聽話呢啲咁嘅概念咧。如果你本身嘅性格係都可能稍為對自己冇乜信心嘅話咧，你真係會俾佢哋控制到嘅。仲有一句好難聽嘅說話咧，就係啲嘢都過咗咁耐啦，你仲未放低啊？即係嗰個人做嗰啲嘢傷害你啦，你未放低，你未原諒到咧，問題好似喺你身上咁樣咯。唔講以為自己好似做錯啲咩咁樣，呢啲說話咧係啲無賴最興講嘅說話嚟嘅，因為受傷嗰個唔係佢啊嘛。當一個人咧由細到大都喺一個扭曲嘅環境中長大咧，你慢慢會變到咧都唔知乜嘢係正常，乜嘢係唔正常啊。就有啲似咧北韓咁樣，真係有啲北韓人民咧係會真心覺得佢哋咧係活喺一個全世界最幸福嘅國家嗰度嘅。咁但係好明顯咧，呢啲就係啲國家級嘅情緒嘅操控咯。咁好多時咧發生情緒操控嘅關係都係熟人嘅關係啦，亦即係話咧可能呢一啲人啊係你一直以嚟嘅精神支柱嚟嘅，可能係你嘅父母或者係可能同你一齊咗好耐嘅伴侶。咁要真係話去開始質疑翻佢哋，或者甚至乎要離開佢哋咧，可以話係一件超難嘅事嚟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冇辦法覺察得到呢個情況嘅話咧，咁啊成世咧都會俾佢哋控制住噶啦。我又有一位朋友咧，佢咧係一位同性戀者嚟嘅，咁但係咧佢都好後期咧先真係肯定到自己係中意男仔嘅，差唔多去到20尾度啊，先至真係肯定咯。咁佢都有分享翻個原因啊，就係話成個社會環境都係講緊係一個男仔一個女仔喺埋一齊噶啦。咁然之後佢細個嘅時候咧，仲有翻教會嘅，咁教會係點明噶啦？再者就係佢屋企啊，係一個超級傳統嘅家庭嚟嘅，即係講緊佢係9代單傳，然之後咧一定咧係要靠佢傳宗接代嗰種咯。
咁當佢嗰陣時真係 come out 咋，同佢父母表達佢嘅性取向嘅時候咧，係真係六國大封相嘅。咁喺呢一個處境入面，旁人理性少少嘅當然會明白，喂，其實2025年啦，呢啲嘢好閒好正常嘅啫嘛。有人係同性戀，有人係異性戀，有人係雙性戀。咁但係以我位朋友嗰個處境嘅話咧，要佢咁樣走出嚟咧，係真係難嘅。因為喺佢20幾年嘅人生當中，佢俾人灌輸緊嘅價值觀，同佢依家嘅狀況係超級唔同嘅。咁所以咧，點樣真係可以脫離到呢啲情緒嘅操控咧？我實在覺得咧，一招大忌咧，點樣都係要做噶啦，就係同呢個家庭環境保持翻個距離咯。原生家庭又點啫？唔需要睇到咁重嘅。你嘅人生係你噶嘛，最緊要嘅就係你喺今生過得開唔開心、幸唔幸福咯。咁如果有啲人阻頭阻勢嘅，好似咧唔俾你幸福咁樣嘅，呢啲關係要嚟都罷啦，係咪？咁可以嘅話，未徹底離開咯；唔得嘅話，都可以減少同佢哋接觸嘅次數咯。咁第二樣嘢咧，我覺得就係我哋可以俾自己咧係揾多啲支持啊，同多啲人去傾下，唔好淨係自己喺度諗。因為當你接觸多啲唔同嘅人嘅時候咧，你係可以有多啲嘅角度咧去睇翻同一件事。譬如舉個例子，我唔知大家咧有冇聽過一樣嘢叫 open relationship 咧，即係一種開放式嘅關係啦。咁喺呢個世界上的而且確係有啲人係 OK 噶，咁係冇問題噶。咁最緊要係你情我願啫嘛啲嘢。咁你都唔一定要係去認同或者唔認同，你只係需要知道 OK 喺呢個世界上有啲人係以呢一種關係嘅方式嚟到相處噶咯。咁亦即係話其實你啊都可以有你合適嘅生活方式噶咯。總之好多嘢唔犯法嘅，唔傷害到人嘅，唔影響到人嘅，你做咩都係冇所謂噶。喺呢個世界上冇人有資格去逼你做或者逼你唔做一啲嘢嘅，哪怕嗰個係你父母，哪怕嗰個係你伴侶。所以與神都有話咧 ，feeling is a language of soul， 感受係靈魂嘅語言。最緊要就係聽翻你嘅內心，真正嗰把聲同你講緊啲乜嘢。好多時人咧就係否定咗呢把內心聲音俾緊你嘅信息啊。其實答案可能一直以嚟都喺你個心嗰度啊。咁我哋要做嘅就係要去聽咯，去擁抱佢咯。可能一開波係會淆底噶。與神對話都有講，甚至乎啊，有陣時啊，神嘅信息啊，聽起嚟嘅時候係錯嘅。咁但係咧，我哋都可以對佢有信心咯。對你嚟講，你係可以有你自己嘅 preference 噶嘛。你同人影相，你係可以唔使俾人掂噶嘛。你同一個人起埋一齊，我諗出街可以拖手都係一個合理嘅要求啫，或者就係適當地將你介紹俾一啲親近啲嘅朋友，都係合理嘅要求啫。嗰啲咩契妹契哥嗰啲慳啲啦，全部呢啲把戲咧，都係喺度混淆視聽嘅咋。我哋要做嘅嘢咧，就要聽清楚你內心嗰把聲音同你講緊啲乜嘢咯。你係值得有你嘅基準去點樣同每一個人相處嘅，中意近啲定係疏啲嘅，你都係可以有你嘅喜好噶嘛。最緊要大家夾到嘅啫。咁呢度咧就係講緊我哋覺得自己嘅生命係咪有價值嘅咯？我係咪一個重要嘅人咯？唯有我哋自己識得尊重自己先咧，其他人先至識得尊重我哋噶。對住啲屎忽鬼啦，舉起你隻手，用你中間嗰隻手指對住佢就得噶啦。